Hello，大家好，我係烏沙奇淘淘。呢日朝早呢，我老公就去咗買早餐外賣返嚟俾我食嘅。準備出發去羅東轉運站啊！老公聽我去，跟住我要去桃園機場接巴同學嘅機，我又去機場啦，陣間見。喺台北轉運站落咗車之後呢，我就行去桃園機場捷運站嗰邊，然之後再搭39分鐘直達車去桃園機場2航嗰度嘅。呢而家喺桃園機場2航 food court 嗰程間 Starbucks， 咁啊頭先買咗杯抹茶 latte 同埋一個 ham and cheese 嘅 croissant， 啱食完 croissant， 等緊巴同學班機，佢係10:15先 landing 到，有班機延誤咗，而家等到咁上下就會上定去等佢，因為佢排入境都要時間。而家呢，就喺2航個入境大廳等緊巴同學出嚟啊！佢班機已經 land 咗，佢而家排緊入境嗰度，光源問題有啲反光啊，有一個畫面冇所謂咧，本身都唔係靚女，咪等佢出嚟接佢。我大港仔，你同阿朱同學一樣啊，呃我嘅，你兩個。幾時呃我哋拍片咧，拍緊咯，已經拍。即係萬麗萬豪地盤嘅，同一個集團。係萬麗呢間貴公華。咁佢有分檔次噶嘛？係啦，都係唔升啫。你嗰間喺摩天輪隔離嗰間兵係升年，即係我可能咁啱嗰個平台你做優惠啊呢間。可能，因為佢每間酒店都派房俾佢哋分，即係幫佢 sell 房啫。讀緊啦，所以頭先你講任何嘢都已經收晒噶啦。我哋好入荔枝慕斯，荔枝慕斯嘅熱情過荔枝慕斯，呢個係 raspberry chocolate mousse。咁等下，跟住就有房。我哋咧食完嘢之後咧，就搭 MRT 去西門站嗰邊，因為要陪花同學去買手信啊。哦，有活動，唔怪咁多人啦，但係唔知咩活動。喺嚇得呢個人山人海場景而家喺度。我哋買完嘢之後呢，就搭返 MRT 去返士林站，返酒店拎房啦。我哋個篋都喺度啦，哇正啊！咁我哋就 room tour 一下啦，真係冇得輸啊！個衣櫃睇下先，有燙衫板，有燙斗，有夾萬，有個櫃桶，住呢度有個 mini bar，有兩樽水，有咖啡機，有 capsule， 跟住呢呢度仲有啲茶啦，跟住哇杏仁海苔脆片，好多茶包啦，跟住又有滴漏咖啡，而家拍緊啊！呢個係雪櫃，哇雪櫃有嘢飲噶，飲得噶？應該飲得噶嘛？我而家問下佢啦，有幾罐嘢飲，全部冇酒精噶喎，可以拎走添喎。嗰個衣櫃有咩？有衣櫃咪就係一件肉袍咯，一件喺呢邊，呢個就係免治馬桶，呢個旗杆 ，OK 乾濕分離。呢張床跟埋朱同學瞓都得喎，哇咁大張台噶，唔知應該研究下。係咪嗰啲咩放濕器嗰啲 friend？可能啩。跟住有張 sofa， 跟住呢，我哋就去咗士林夜市附近嗰邊做 SPA。我哋做完 SPA 之後呢，就喺附近度揾咗間餐廳食 dinner 嘅。We sing, we dance, we laugh, we are
食完 dinner 之後呢，我哋就返酒店度休息。The next day，朝頭早呢，我就補拍返我哋酒店間房對出嘅 view 啦。然之後呢，我哋就落去酒店嘅餐廳度食早餐 buffet 啦。食完早餐之後呢，我哋就返上房就唞一陣，跟住我就乘機沖咗杯 capsule 咖啡飲下啦。然之後呢，我哋就上咗去酒店嘅空中花園嗰層參觀啦。但係個風景差啲啲咯，個風景差啲咯。嗰個係咩？我去睇咪知咯。頂嗰啲。跟住呢，我哋就出發行咗去士林站附近嗰邊，然之後呢就去咗 Next 嗰度 shopping 嘅。喺 Next 嗰度 shopping 完之後呢，我哋就去返士林站嗰度附近間爭鮮度食 lunch 啦。我哋食完 lunch 之後呢，就行返去酒店放低啲戰利品啦。點知喺途中呢，遇見松鼠喎。跟住呢，我哋就去咗士林官邸嗰邊參觀啦。1887年開始喎，咁你諗下，紫麗歷史西元係1887年咯，所以佢有民國喺側邊。其實而家民國幾多我都唔知啊，民國114嚟嘅係呢度。佢好似唔止喎，佢去到105歲喎。佢大你85歲。由於呢士林官邸正館入面呢就唔可以拍 video 啊，所以呢我就 show 咗我影咗嘅相出嚟俾大家睇下啦。如果大家去開士林嗰邊旅遊嘅時候呢，都可以去下士林官邸嗰度參觀下噶。我哋參觀完正館之後呢，但由於嗰日天氣太好太熱啦，我哋就去咗買雪糕食嘅。然之後晚餐呢，我哋就喺酒店嘅士林廚房度食 buffet。攞汁啊！係冇得16茶咩茶咯，烏龍茶。你最愛嘅喺度啊，全部甜點區，焦糖燉蛋，咩泡芙食有正麵包，一係冷盤。今晚見到人哋成枱，我有原隻蟹，要一隻試下。咩啊？青口，一隻試下先。你要唔要啊？試一唔攞舊豉油，唔好食先咯，唔好食先再算。我唔會攞得多。呢個係北寄貝切碎咗咯，我知道一隻咯，全部成一先咯，冇理。北寄貝切碎咗。呢個咧？鯊魚煙啊？浸個奶度。魚啊？煙燻魚，煙燻鯊魚，試一嚿咯。呢度可以開2嘛？醬點呢個？有啊。咁你要唔要呢個？咩嚟㗎？魚湯啊。我諗住淨係要乾貝俾有落隻碟啊，佢俾咁大個貝殼，我跟住冇手啦。咩嚟㗎？咖喱湯，呢個湯好好飲㗎。飛機邊度？遮住咗我啊，個睇唔。哦，好飽。食完呢個萬麗酒店嗰個士林 kitchen 嘅 buffet，而家行緊去，要行20分鐘去補牙。消化緊啲。係。跟住就再幫阿朱同學買 mask。The next day，呢朝早呢，我哋都係去食翻酒店嘅早餐 buffet 啦。咁我就特登留翻呢日先拍個早餐 buffet 俾大家睇嘅，因為呢，我哋呢一日要 check out 啦。花同學呢都要翻香港咯。
happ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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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ppy. It is my happy day, I want to sing it all the day. My best friends are always with me. We sing, we dance, we laugh, we are happy every day. Have fun with us, let's say happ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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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ppy. Happy, happy, happy. It's my happy day, I want to sing it all the day. My best friends are always with me. We sing, we dance, we laugh, we are happy every day. Have fun with us, let's say happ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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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ppy. Happy. 嚟啊！要佢流出嚟，哇！得啦，點啊？正！我哋幾點要行翻過嚟咧？你架車12點半到，之後我哋12點3要行翻到嚟。 Happy. 係啦，你自己小心啲啊！land 咗翻香港 WhatsApp 噃。拜拜，下次再玩，再見。送咗花同學入禁區之後呢，我就去睇統聯客運嘅班次啦。然之後呢，買好咗車票，等到咁上下時間呢，就行去上車點嗰度排隊等啦，跟住就搭翻去羅東轉運站嘅。 Let's say happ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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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ppy. Happy, happy, happy. 喺羅東轉運站落咗車之後呢，我就行去羅東車站嗰邊，咁我就順便喺 Mo's Burger 嗰度食咗啲嘢先，然之後再睇下台鐵啲班次，再搭翻台鐵翻東山站。中意我嘅影片就記得訂閱、按讚、分享、開通知，追蹤埋我個 Facebook 同 Instagram。我哋下條片見，多謝觀看，拜拜。